今日諗住同大家去睇下呢一個西貢嘅康湖居。好啦，喺康湖居個住戶大閘，揸車入嚟半分鐘都唔使，咁就到啦。開始前請大家俾個 like 我，仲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啦，同埋要撳埋隔籬個小鈴鐺，咁我下次更新嘅時候你都唔會錯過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西貢康湖居嘅 Andrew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一間康湖居入門版嘅租盤。佢除咗有3房之外，有天台，有2個車位，有花園。你望下，冇錯啊，仲係有船位嘅添。今日推介係康湖居2期，單位實用面積係1371尺，花園564尺，向後花園可以停泊小型船隻，除咗可以喺花園消遣娛樂之外，仲可以揸船去就近嘅水域釣魚加餸添。客廳有近13尺高嘅樓底，光線非常充足。客廳旁邊仲有一個80尺左近嘅光井，可以攞嚟放茶几，閒時可以用嚟 high tea 都唔錯㗎。而餐廳大多數業主都會保留開放式廚房設計，無論你想放一張圓台或者一張長翼嘅大台，呢度足夠有餘啊！再上半層就去到主人套房，浴室係有最基本嘅設備，而主人房有一組到天花頂嘅衣櫃，空間足夠。景觀雖然望返屋苑內嘅別墅，但相隔一條河，除咗開揚之外，亦都可以望到後邊山景添。而主人房仲設有一個非常有私隱嘅平台，係一個夫妻傾密偈嘅好地方。然後我哋就會行多半層上去，我哋見到嘅客廁依舊都係基本嘅設備，旁邊係另外2間睡房。景觀雖然都係內園景，但係相隔甚遠啊，所以變咗係好開揚同埋可以望到山景。而2個房嘅空間依然係非常之足夠嘅，有接近100尺。上一層就係前後天台啦，戶外空間非常充足，足不出戶，家中成員都可以各佔山頭。今日介紹呢個單位係3房，有1套房，有2個天台，1個平台，1個花園，1個車房可以泊到2部車之外，仲有一個船位添。租金係53,000蚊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打電話俾我，約我睇樓啊。如果想買呢一類型嘅樓盤，亦都可以噶，打電話搵我傾傾啦。我叫阿 Drew， 今日嘅介紹到呢度為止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